大家好，我係 Miss Heike 啊！哇，咁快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年最後一日啦，年29。咁今年咧，我哋係冇年30㗎。Miss Heike 一陣間就會介紹一下咩年29、年30。咁今日咧，當大家睇緊呢條片嘅時候咧，應該係2月16號嚟嘅。我哋有啲功課要做嘅 ，A part、B part、C part、D part 呢2頁功課嘅啫。咁然後咧，我想同大家講一個故事，之後先開始做功課嘅。咁今日要講嘅故事咧，就係關於賣懶嘅。咁我 Miss Heike 咧已經打咗喺上面啦。賣懶。咁究竟乜嘢係賣懶咧？賣懶咧係小朋友過年嘅一個習俗嚟嘅。咁咧，爸爸媽媽咧就希望小朋友大個咗之後咧，可以賣走晒啲懶佢，然後咧好勤力咁樣返學。咁每一年嘅年30晚咧，都會做一個習俗嘅。食完團年飯，咁咧就會去啲小朋友拎住啲燈籠啦。我哋見到呢度有燈籠啊，睇下先。有燈籠啦，又有一啲香啦，又有啲大雞蛋啦，尤其是紅雞蛋啦，咁就攞咗出街，大聲嗌賣懶，我哋賣到年30啦，咁賣走晒啲懶嘅話咧，咁就代表好勤力啦。咁大家咧，小朋友都要記住，我哋賣走晒啲懶去咯。今年咧，我哋冇晒懶惰啦，我哋今年勤力去做呢一件事嘅。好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我哋今日要上堂學嘅嘢先。我哋咧 A part 要讀出同埋認出以下嘅字，我哋翻嚟啊係會考㗎嚇呢幾個字。首先我哋講下中文字先，呢一個字有冇人識讀咧？可唔可以大聲啲讀俾我聽咧？乜嘢2個字？讀一次大聲啲，再讀多次俾我聽。冇錯，係新年。OK， 唔係生年，唔使用個鼻嘅。新年唔係生年。OK， 新年嘅意思係咩啊？新嘅一年，我哋會有新嘅一日啦。咁我哋會有 Chinese New Year。咁點解我哋新年唔係喺1月1號咧？有冇同學仔知道點解新年唔係1月1號啊？因為呢一個新年同嗰個新年咧有少少唔同嘅。當我哋喺2026年，即係今年嘅1月1號嘅時候咧，我哋咧會倒數由2025年嘅12月31號倒數到1月1號。咁我哋嗰陣時咧就會放煙花啦，19、8、7。咁今年冇煙花啦，但係呢一個係新歷，即係我哋根據新嘅月曆、新嘅年曆去做嘅，叫新歷係1月1號。但係今次嘅新年係農曆新年，亦即係我哋跟嘅月曆、日曆同年曆咧，都唔係我哋平時睇嘅呢一個，見唔見到？2月16號唔係，我哋唔係跟呢一個新歷嘅，我哋係跟農曆、跟舊歷嘅。咁我哋今日咧係年29啦。咁所以咧，英文係乜嘢啊？Chinese New Year。如果冇咗Chinese 呢一個字嘅話咧，就係 New Year 啦。咁我哋平時12月31號咧到1月1號，我哋就會講話 Happy New Year 係啦，咁就係 New Year 啦。但係我哋而家想講嘅係中國農曆新年，所以係 Chinese New Year。OK， 我要大家係認得呢啲字嘅，翻嚟我係會考翻大家㗎。好啦，咁我想問單計，我唔睇 Chinese， 唔睇 year， 我淨係睇個 new 字。new 係咩意思啊？ new 係新嘅意思，新年啊嘛 ，New Year。咁我想問新嘅 opposite 相反係啲乜嘢咧？新嘅相反，我今日買咗隻新嘅鞋啊，所以我抌咗隻舊嘅鞋啊，所以舊係新嘅相反，所以如果我想講 new， 我買咗隻新鞋，但係如果我想用英文講咧， I bought a pair of new shoes。好啦，咁我抌咗隻舊嘅鞋喎，咁舊嘅英文係咩咧？ O 字頭嘅 old。 New 嘅相反係 old。OK， 好啦，咁我哋而家學多咗一個字咯喎，繼續，我哋有利是。好啦 ，Miss Heike， 明明呢一個字唔係讀個利字嘅喎，我知道喎，呢個字明明係讀個利字嘅喎，係生條利咁喎，個利字嘅喎，點解你會讀咗利是㗎？
因為我哋喺書面語上面，如果咁樣讀利是嘅話咧，同我哋廣東話講嘅口語咧係有少少嘅偏差㗎，所以我哋係會歪少少個音讀利是㗎。咁除咗呢一個字之外，其餘有少少字咧，我哋都會變咗書面語嘅字，因為佢係廣東話嘅俗語，所以咧我哋就用咗做利是變成利是啦。好啦，咁利是入邊紅色㗎嘛，紅色咁我哋喺英文唔會叫利是咁樣㗎嘛，有時候會嘅，但係如果我哋想講正宗嘅英文嘅話咧，我哋係唔會講利是，唔會嘅，我哋咧會講咩啊？因為佢係紅色嘅，好似一個信封咁樣裝住㗎嘛，好似一個袋仔咁樣裝住㗎嘛，所以我哋用嘅係 red pocket。好啦，咁利是叫 red pocket 啦，有冇人知道利是入邊係裝啲咩嘅咧？有冇試過拆開個利是睇下，定係都係爸爸媽媽幫你拆㗎？咁當我哋拆開個利是嘅時候咧，真係有個利是喎，有個利是嘅時候咧，入邊應該係一啲錢嚟㗎。咁我哋入邊叫做壓歲錢啦，或者到時你收翻埋、儲翻埋嘅話咧，我哋第時大個攞翻出嚟用㗎，咁叫壓歲錢啦。咁利是入邊有幾多錢咧？通常咧，Miss Heidi 細個嘅時候咧，都係爸爸媽媽 keep 住嘅。咁 keep 到大個嘅時候咧，爸爸媽媽就會俾翻 Miss Heidi，咁就可以攞翻呢啲錢去學嘢啊，去攞嚟做你想做嘅嘢，亦都可以係一個零碎，係一個零錢嚟㗎。好啦，繼續，我哋去到第3個字係打掃。好啦 ，Miss Heidi。新年喎，點會打掃啊？關打掃乜嘢事啊？好啦，咁咧冇記錯，今日係年29。咁年29嘅上一日即係前一日啦。前一日就係 yesterday 啦。我想知年29嘅 yesterday 係幾多咧？係年28。好啦，年28即係我哋將29。寫得唔係好清楚啊！29減1就係年28啦。Miss Heidi 明明呢個讀28嘅喎，點解我哋會讀年28嘅咧？因為年廿呢一個字咧，其實係嚟自我哋廣東話20，我哋講得超級快。幫我試下可唔可以講得超級快？20變咗做廿啦，咁我哋就變咗29啦。咁通常咧，我哋都會講年29、年28。好啦。講到年28，因為年29嘅前一日係年28啊嘛，係咪？咁年28做乜嘢啊？咁關打掃咩事啊？由於年29、年28都未係新年，佢未係新嘅一年，所以咧，我哋為咗唔要啲衰嘢，唔要啲唔好嘅運氣，所以咧我哋要去打掃。年28要做嘅嘢咧就係打掃啦。咁我哋會叫佢做 clean up。我哋要 clean up 啲乜嘢啊？我哋要去抹下個梳化啊，我哋要掃下地啊，掃走啲垃圾。咁我哋就迎接新嘅一年。我哋希望新嘅一年咧有新嘅好運啦，我哋會有新嘅嘢出現啦，我哋會希望新嘅一年咧都順利嚟嘅，所以我哋要掃走舊一年嘅所有垃圾，掃走舊一年嘅所有唔好嘅嘢，衰嘢咧都掃走晒啦，所以我哋就會變成打掃啦。好啦，幫我記住一樣嘢，新年利是同埋打掃咧呢3個字，中文要認得，英文要譯到翻嚟俾我睇，我係要你哋直接你俾呢一個字我啦，俾呢個字你哋啦，然後讀到俾我聽嘅，咁叫做認得呢一個字啊嚇。好啦，講咗咁耐 ，A part 完成咗啦，終於去到 B part 嘅部分，我想你將啲字同埋圖連埋一齊。咁咧，我想而家有信心做到晒嘅同學仔咧，喺度停一停先，然後冇信心做到嘅同學仔咧，喺度我就一次一次咁樣教大家乜嘢嚟嘅。如果大家有信心做到嘅，咁你就 skip 咗呢一個部分去啦。咁你可能停一停，做完之後咧，聽翻呢條片，然後就睇下你嘅答案啱唔啱咯。好啦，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第一個字有冇人識讀咧？1、2、3，三個字嘅。頭先呢個年字教咗㗎啦，咁亦即係呢一個年字啦。乜年乜咧？咁呢一個咧，我上堂教過大家㗎啦，係飯嚟㗎。好啦，成個字咧點讀啊？係團年飯。團年飯 ，OK， 團年飯。好啦，Miss Heidi
乜嘢係團年飯啊？我都唔知咩係團年飯，係咪食得㗎？冇錯，團年飯係食得㗎。咁咧食嘅團年飯咧，團嘅意思咧 Miss Heidi 應該喺上學期嘅時候有教過大家嘅，喺中秋節嘅時候團圓團圓。咩叫團圓啊？齊齊整整，所有人咧都喺齊度啦。咩叫做所有人啊？即係你嘅屋企人都喺齊度啦，爸爸媽媽、姐姐，你有咩屋企人啊？全部都喺齊度，唔係淨係你呢一個 small family 喎，係你出邊嘅姑媽、姑丈、爺爺、嫲嫲、婆婆嗰啲全部都喺齊度啦，一齊食飯嘅，叫做團年飯。團圓嘅，可能咧我哋一年咧都唔能夠約到好多次出嚟嘅，例如新年啊可以約到出嚟啦，中秋節啊可以約到出嚟啦。咁呢啲嘅日子咧，我哋咧都要食一啲飯，嗰個飯咧我哋叫佢團年飯，團圓嘅，大家一齊坐埋一齊去聚埋一齊傾下呢一年發生啲咩事啊，咁係團年飯。我唔知道大家咧喺新年之前，即係年29、年28定年27食團年飯。咁如果食團年飯咧，你會見到好多你嘅親戚嘅，咁嗰餐就係團年飯啦。幫我問下爸爸媽媽，你食嘅嗰餐，即係可能今日食啦、今晚食啦、聽日、琴日食啦，嗰餐叫唔叫做團年飯呢？好啦，咁即係邊一個係連去團年飯嗰個圖啊？冇錯，呢一個咧就係團年飯啦。我哋見到婆婆、公公，有你啦，有小朋友啦。如果你女仔嚟嘅話，畫個女仔俾你啦。有個女仔啦，然後有媽媽啦，有爸爸啦，可能有家姐啦、哥哥啦，或者你有細佬妹嘅，咁坐埋一台一齊食飯嘅，咁係團年飯。好啦，完成咗呢一個之後咧，我希望大家係認得呢一個字㗎嚇，團年飯3個字。你唔認得個團字咧，你都要認得個年同埋飯字啊嚇。OK， 有可能會考嘅，因為繼續我哋去到舞獅，舞獅。呢個舞字，我哋跳舞上一堂教過㗎啦。跳舞記唔記得老師跳舞嗰題啊？就係呢一個舞字啦。獅係獅子嘅獅，唔要狗爪邊嘅係老師嘅師。好啦，咁即係代表啲乜嘢咧？跳舞嘅獅子，咩跳舞嘅獅子啊 Miss Heidi？ 冇錯，臨到新年嘅時候咧，我哋會見到有舞獅嘅出現㗎。首先，舞獅係一個傳統嘅習俗，通常咧係由一個人拎住個舞獅嘅獅頭，另一個人就做舞獅嘅尾巴同埋佢嘅後腳，咁即係佢哋係會有啲表演出嚟㗎。佢嘅表演係啲乜嘢呢？我相信大家係有見過㗎。冇見過嘅話，今年新年幫我注意一下，有冇睇到新年嘅舞獅出現啦？咁咧，去到舞獅點樣去做表演啊？佢要做啲咩表演啊？我下一堂上堂會播俾大家睇，我今日咧就唔播俾大家睇啦。但係通常咧，大家都會見到佢係要去摘一啲菜㗎，咁我哋叫佢做採青啦。咁其實通常咧喺新年或者咧有一間鋪開業啦，要開張啦，咁就會有舞獅嘅出現啦。練好嘅幫我記住跳舞嘅舞，獅子嘅獅係舞獅嘅意思。好啦，繼續去到另一個，又有呢個字出現喎 Miss Heidi， 有冇人記得呢個係咩字啊？話俾我聽。呢個咩字啊？又有呢個字咯喎，又有呢個字咯喎，前面先講完呢一個字啫喎。呢一個係年字，年糕，呢個係蛋糕嘅糕，蘿蔔糕嘅糕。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啦，但係咧 Miss Heidi 其實超級中意食年糕同埋蛋糕同埋蘿蔔糕嘅，任何糕咧 Miss Heidi 都中意食嘅。好啦，年糕邊一個似一個食得嘅嘢啊？好明顯就係呢個啦。甜甜地嘅，你可以煎嚟食。咁年糕係有啲寓意㗎。你會問 Miss Heidi 乜嘢係寓意啊 Miss Heidi？ 寓意嘅意思咧，就即係佢代表啲乜嘢啊？例如我哋會話中秋節嘅時候咧，我哋話係團圓啊嘛。點解係團圓啊？因為中秋節嘅月亮好圓啊，所以咧我哋就叫團圓。佢寓意象徵，佢代表嘅係團圓嘅意思。而年糕咧嘅糕字咧，
似唔似生得高嘅高啊，長高高嘅高啊？咁年高嘅意思咧，就係年年都長高，年年都可以快高長大，就係食完年糕之後咧，就希望你可以生得高啲嘅意思啦。咁呢一個係年糕嘅意思。咁新年嘅時候，大家食多啲年糕啦，咁大家可能會長得高啲嘅。咁呢個係個寓意嚟嘅。好啦，呢一個部分咧唔明嘅話咧，我上堂咧係會再講多一次嘅。而明嘅話俾我聽，你明咗啲乜嘢？你上堂嘅時候話翻俾我聽，我會問你哋㗎嚇。年糕係咩意思啊？寓意係啲乜嘢啊 ？OK， 呢個係我上堂會考翻大家。唔明嘅，下次見到我問多我一次，因為我上堂嘅時候係會教多大家一次，講故事嘅時候要用寓意呢一個位㗎嚇。好啦，去到第4個部分就係新衣啦。好啦，新頭先講完新呢一個字 new， 好啦，咁即係新啊 new。衣大家識㗎啦，着嘅衫係衣，新衣，咁咪即係新衫咯。好啦，你而家有新衫啦，點解又要着新衫啊 ？Miss Heidi 呢一個好明顯係新衫啦。咁新衫咧就係要喺新年嘅時候着嘅。咁佢新年嘅時候着新衫咧，就代表呢個新嘅一年我就豐衣足食啦，我就可以日日都可以着新衫，日日都可以着靚衫，我唔會冇新衫着，我唔會永遠都淨係着舊衫啦。咁即係祝你以後都可以有新衫着啦。咁係呢一個傳統新年嘅一個習俗嚟嘅，所以幫我記住新衣新衫嘅意思啦。好啦，完咗呢一個部分，幫我揭去下一頁。下一頁咧應該有 C 同埋 D part 嘅，我哋玩啲輕鬆啲嘅嘢。頭先咧好似做咗好多嘢，講咗好多嘢，聽咗好多嘢。如果你係聽唔明嘅，幫我停一停，校翻去前面睇下 A 同埋 B part 有冇唔明嘅地方。好啦，咁你聽多次嘅時候咧，就應該會明白㗎啦。或者你覺得 Miss Heidi 講得好快啊，咁你就幫我校翻去前面，慢慢聽多次啦。好啦，去到 C 同埋 D part 啦。C part 嘅部分咧就係新年嘅賀語啊。見唔見到我係有 Miss Heidi 喺度喎？係啦 ，Miss Heidi 做乜嘢咧？Miss Heidi 咧就希望你聽日去拜年嘅時候咧，可以用到呢一個字。首先，乜嘢係拜年？拜年係新年嘅時候咧，我哋去探一啲嘅親戚，去佢哋屋企，我嚟揾你啦，我嚟探你啦。新嘅一年，我哋去拜年啦。咁通常咧要鬥利是嘅，就係講啲恭賀嘅説話啦。咁啲爸爸媽媽啊、爺爺嫲嫲啊、啲長輩啊，就會俾好多利是你嘅。咁咧，我哋冇理由就咁你俾利是我啊，我收咗佢啦咁樣㗎嘛，係咪先？咁我哋咧係要講一啲恭賀嘅説話，希望佢呢一年都過得順順利利啦，祝你都順順利利啦。咁我哋有啲咩説話咧？幫我記住佢，聽日有機會可以用㗎嚇，有機會鬥到好多利是嗰個。咁啲咩嘅新年説話啊？通常都會有見到嘅，最簡單嘅啦，大吉大利。咁即係又吉又利，即係有好多 luck 好幸運嘅意思啦。祝你大吉大利，你聽日又可以講到喎，幫我記住啊嚇，大吉大利。好啦，仲有我哋有身體健康，身體即係你嘅 body。你嘅身體點樣啊？要健健康康喎，冇咁多病痛喎。咁我哋祝人哋身體健康啦。咁我哋唔會祝人哋，你呢一年啊多啲病痛啊咁樣噶嘛，係咪？咁樣實在太衰啦，好黑心啊。咁所以咧，我哋要祝人哋身體健康，4個字，身體健康。之後我哋有笑口常開。好啦，幫我記住，笑係微笑嘅笑，口係你呢個口啊嚇，口笑口常開，常係成日都開，成日都笑嘅意思啊！我成日都打開我笑嘅嗰個口，咦？咁就係笑口常開嘅意思啦。好啦，呢3個已經係最容易嘅3個新年嘅賀語啦。咁咧，幫我記住，每次講賀語之前咧，係要祝你嘟㗎，唔可以就咁大吉大利、身體健康、笑口常開，係唔可以㗎嚇。係喺呢一個字之前就要講祝你啊嚇。如果唔係咧，就唔知呢句説話係俾邊個聽㗎啦。好啦喎，繼續，我哋有心想事成。咩叫心想事成咧？呢一個字咧就真係厲害啦！有幾厲害啊？個心諗啲乜嘢，件事就會成功㗎啦。例如 Miss Heidi 咧想快啲可以多啲錢喺我面前 bling
一聲，全部都係錢。咁我心諗嘅嘢，件事就即刻成功，就即刻變成咗真實嘅事啦。咁就係心想事成啦。你有啲咩心想事成嘅願望想要呢？咁不妨呢，我哋要祝人哋心想事成啦。第5個字係恭喜發財，通常咧都係俾啲長輩嘅嚇，咁我哋就會話啊，你一定要揾多啲錢啊，咁你就恭喜發財啦。咁呢一個咧，小朋友通常都好少講嘅，但係我都要教定你先咁樣啦。咁繼續咯，去到最後就係最簡單嘅新年快樂啊！新嘅一年大家要過得開開心心啊，咁所以就係新年快樂嘅意思啦。好啦 Miss Heidi， 我想問點解呢度所有嘅揮春啊？即係貼喺牆上面紅色嘅紙寫住呢4個字或者幾個字或者一個大嘅福字嘅揮春係有隻馬喺度嘅咧？因為今年係馬年啊！好啦，你會問 Miss Heidi 乜嘢係馬年咧？每一年我哋都有一個生肖㗎，我相信你自己都有自己屬於嘅生肖嘅嗰個年份，你出世嗰個年份就係某一年，咁我某一年咧就係某一個生肖去主宰呢一年㗎，所以今年咧係馬年。若然今年有 BB 喺馬年度出世嘅話咧，咁佢就係屬馬嘅。但係有時候咧，我上堂嘅時候聽到大家咧都知道自己屬乜嘢嘅，咁即係你哋係同一年去出世嘅。咁呢個年份咧唔係計2026，唔係計2025，係計農曆嘅新年。咁即係只要喺年初一之前出世嘅話咧，都唔係屬馬㗎啦。好啦，呢度有啲複雜啦，到你大個嘅時候咧 Miss Heidi 再同你講呢一個故事。好啦，講咗咁多，我係需要大家咧學呢一啲嘅新年賀語，聽日去拜年嘅時候用嘅。咁最好啦，你幫我認到啲字就最好啦。可能喺你時候咧有啲揮春啊，貼住大吉大利，貼住身體健康，貼住笑口常開，你認得嘅你指俾我睇，呢個咪就係笑口常開咯 Miss Heidi， 我哋教過我㗎啦，我認得啲字㗎啦，咁就非常之好啦，咁就非常之叻仔叻女啦。好啦，到後面 D part 嘅部分，我咧就專登揀咗又揀咗4幅圖啦，1同埋2，見到有星星喺隔離啊，星星，我哋當一個玩嘅遊戲啊嘛。幫我服務，圈出唔同嘅地方係啲乜嘢，圈出唔同嘅地方有啲乜嘢。好啦，呢個部分呢，我留翻俾大家自己玩，我唔開估啦。咩叫做我淨係講一個例子啫？咩叫做唔同嘅地方啊 Miss Heidi， 幫我望住呢度有個咩燈籠啊？金色嘅燈籠同紅色嘅燈籠，咁咪就係唔同嘅地方咯。圈出嚟。唔同嘅就圈俾我睇，一樣嘅唔使圈 ，OK？ 星星嘅就即係代表難好多啦。咁即係你幫我做咗第一條，你覺得容易嘅，咁容易 Miss Heidi 唔使諗都可以圈到出嚟啦。咁你不妨幫我做埋第2條啦。咁我唔開估俾大家睇啦，大家交功課嘅時候咧，我就會幫大家對㗎啦。今堂咧就去到呢一度啦，講咗好多。咁咧喺今年新年之前咧，記得要去賣懶啊！我唔想大家咧新嘅一年咧又變咗懶惰嘅小朋友啊，所以咧大家記得去賣懶啦。今日去到呢度，聽日繼續做功課，拜拜。